第一集，警察衝入 Jamie 房拘捕咗嗰陣 ，Jamie 攤開雙手，喺右手後面嘅牆紙有個破口，呢個破口竟然同佢手上個刀形狀一模一樣。記得 Jamie 被控用刀捅咗同學 Katie， 而劇集一開始就用呢招視覺暗示，話俾我哋知呢個仔有問題。仲有警察錄影顯示 Jamie 用右手攻擊 Katie， 而呢隻手同房入邊嘅刀位置完全吻合，呢啲就係電影級嘅伏筆啦。結尾仲有更震撼嘅重現，喺 Jamie 爸爸喊嗰場戲，你有冇見到把刀插咗入咗背脊？呢幕唔係亂拍，係超強嘅象徵。爸爸終於接受個仔變狂魔，呢份痛楚直接摧毀佢，所以刀插背嘅畫面代表 Jamie 連自己老豆都摧毀咗。呢把刀唔單止殺咗 Katie， 仲拆散咗 Jamie 全家。你話呢個設計係咪好有心思啊？